，ice hockey，佢哋其實都係上年先開始玩嘅，開始學。佢進步咗好多嘅，係啦，但係當然唔可以同其他小朋友比較。我同 Amy 有商量過，幫細路仔揀啲咩運動，揀乜都冇所謂，但係最緊要咩咧？要咬實嗰個嘢之後，就跟住努力同埋要花時間去磨練咯，要鍛鍊佢哋嘅技術啊，佢哋嘅嗰種對運動嗰種態度啊，嗰種堅持啊，咁樣先至會有成績咯。如果你玩一陣間，你放低，好似我哋以前嗰代咁，呢個又玩一陣，嗰個玩一陣，變咗你兩頭唔到岸啊，反而係。唔係呢個真係玩唔到喎，我都試過。唔係啊，呢個係啊，技術壞題，其實因為你首先又要識溜冰，你溜冰要溜得好叻先得。我諗我學完之後會跌咗好多次，跟住阿姐咁樣啊，唔係幾好啦咁樣啊，大家都唔想見到咁樣噶嘛，係嘛？